最中意去邊度食西餐啊？上環嘅 Poppy 啦，咁佢係西班牙嘅 Tapas 嘅 chef table 嚟嘅，咁佢一個人煮嘅啫，亦都會有少少酒啊，同埋有唔同嘅 cocktail 俾大家選擇。你最中意食邊間 cafe 啊？ Marto 咁喺南豐大廈嘅咖啡之餘啦，亦都會有好多 selection 嘅wine 啦，咖啡嘅 selection 咧亦都有好多嘅，咁阿 Kate 嘅recommendation 係幾好嘅。最中意去邊一間 bakery 啊？一間叫 Maruf and Puff Bake egg tart 啊，同埋其他嘅 croissant 都非常之好食。最中意食咩湯粉麵啊？八寶清湯腩啦，咁佢係個賓沙腩非常之好食啦，同埋呢個湯咧會有少少嘅中藥嘅味道㗎。中意去邊度食中菜啊？我就中意去大班樓啦，中菜入邊咧佢有自己好多 special 嘅餸啦，同埋咧我覺得係暫時香港最 top 嘅一個中菜廳嚟嘅。大家好，我係 Tony Mok，Path 嘅 Chef de Cuisine。我哋係一個新派中菜，加入咗好多唔同香港嘅元素。嚟緊我哋都參加咗 HSBC 嘅最紅大廚，請大家拭目以待。